喺呢度行入嚟呢個山路上去啦，南灣郊野公園。點解我冇去到嗰個沙灣實驗學校咧？好啦，開始行上去啦，一嚟就係一條大斜路啦。我見到呢個牌。開始行山路上去，我究竟行到咗邊個入口咧？點解會係咁樣嘅？要經過個電塔啊！喺個電塔底，嗰啲原始嘅山路度，唔行石級路，舒服啲嘅。我頭先喺個文坑路登山入口上嚟，應該就第二條路上嚟啦。我行咗第二條路啦，應該就呢度行，呢度上嚟咧就冇咁辛苦。我走咗呢條山路上嚟，好啦，而家開始行啦。撞到個靚姐，佢話我文坑道登山口上嚟咧係最快嘅。哇，係啊！我導航導咗我去嗰度咯。咁而家試下行上去揾嗰條橫橋先。問咗阿姐，佢都話走返轉頭去，你去到橫橋就快啲嘅。